What's up everyone? I'm Brandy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 Burnaby 呢度睇鋪頭。咁點解會睇鋪頭呢？就因為我哋對做生意咧有啲興趣。咁做咩生意呢？就係做 grooming 嘅生意。做生意之前呢，我哋就要睇下啲地區啊，究竟邊個地區好，然後睇下啲人流多唔多，然後睇下佢嗰區咧隔離有啲咩鋪頭嘅配置啊或者設備。咁睇完呢啲呢，我哋就再衡量下每個區邊個優缺點呢，就再睇下點咁樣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 Burnaby 呢度咧，咁呢個地區咧就有一間係 for lease 咁樣啦，咁就係 Kingsway 嗰邊。咁佢呢頭咧就有啲壽司鋪頭啊、整車嘅鋪頭，之後有啲餐廳喺附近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呢一頭咧高樓大廈唔算多，連眼前咧就得兩三棟，可能再遠啲都有嘅，而家暫時睇唔到住。咁咧就喺呢個高速嗰度咯。咁個區咧就係少少舊啦，唔算好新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整車㗎啦，然後再入面咧都可能有啲餐廳咁樣。你覺得呢度點啊？呢一區？呢度人流比較少咯，都係得呢一笪係比較住人嘅地方，都係啲 low rise 啲嘅，唔ideal咯。佢個價其實唔算高嘅，佢呢個 business 係都係得個老細喺度捐，然後冇其他捐埋咁樣，又唔算多人流，所以就我覺得就一般般咯。同埋即係租鋪咧，又要睇埋佢嘅 lease 誒幾時完啦。佢個 lease 係就嚟完，然後又要可能再租過。都未咁快完嘅，但係佢又講話其實嗰個鋪位咧都賣緊，即係成個鋪位嗰個 landlord 都賣緊，所以就如果有新買家嘅話咧，就要再喺個 lease 完之後再同佢 deal 咁樣。咁我啱啱入到嗰個鋪頭，我覺得佢有好多嘢都係唔係我哋想要嘅風格咯。佢係比較深色嘅一啲牆啊、牆紙啊、地磚啊咁樣。我哋又想即係淺色啲嘅，所以就唔係好夾我哋。咁我哋如果租嗰個現成單位咧，就有機會要重新打造過佢，或者去裝修過佢。好似就係你接咗佢個名咧，你就可以接佢啲客啊，同埋有佢啲貨啊，同埋唔使去整嗰啲冷氣、拉水線同埋廁所咯。咁呢一個就係個好處嚟嘅，不過就我哋應該就未必會考慮啦，因為始終最重點都係要再攞筆錢去重新裝修過嗰間鋪啦。咁同我哋睇嗰啲清水樓呢，都係一樣，都係攞錢出嚟搞嘅話，咁不如去清水樓唔使拆添，因為如果裝修嚟講，拆呢可能都要錢，又可能嗰度又使咗一筆㗎啦。所以而家我哋呢個 moment 呢係唔知點搞，呢一區隔離就唔知有公園定係學校。之後都係偏少人咯，真係，所以真係冇辦法。所以我哋而家睇第一間呢，我覺得其實都唔係容易嘅揾鋪，因為始終你又要睇個地區會唔會去俾錢去俾隻狗去剪毛啊，幾耐剪一次，然後又要睇佢多唔多 condo， 多 condo 嘅話就多人住，可能又要睇佢個鋪租啊，再加埋佢個租嘅鋪嘅大細。大細咧，你又諗下個大細啱唔啱你去做喎？即係有時候你長方形嘅，你又點樣去做呢？或者係 L 型嘅，你又點樣去做呢？呢一個都係我哋需要諗嘅嘢。咁之後唔知大家覺得邊個地區好呢？不過我哋暫時睇完 Burnaby 呢個呢，我哋就會睇呢個 Oakridge Park 隔離附近嘅一啲地區啦。因為我覺得嗰個地區其實都係一個幾有潛力嘅地區咯，同埋佢好似有一啲街呢係新嘅嗰啲樓下鋪頭，即係樓上住咁樣。今日睇呢個 Burnaby 都係咁樣，樓上有人住，樓下就係一啲鋪頭咁樣咯。但係嗰邊我相信開咗個商場嚟講，可能個人流會再多啲咁樣咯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今日要睇嘅盤嘅嗰條街咯。咁呢，我哋本身就睇中咗呢一個105嘅，但係呢個105呢，俾人租咗啦，係啦。佢喺 Corner Unit 嗰度咯。咁就都幾好嘅，有好多玻璃咁樣。然後呢，就係妹妹仔嗰度啦，對住條大街，側邊都有啲車行啦。然後呢，今日我哋睇嗰兩個就係109。咁109呢，其實佢就係一個橫向嘅 size，咁就係有啲玻璃喺出面啦。咁隔離呢，就係113啦，113我哋今日都有睇嘅。咁佢就係兩個門開啦，咁入面就係長方形嘅。
咁隔離呢，就係、我哋都冇睇到嘅今日117同埋121咁樣啦，都係長方形為主嘅，呢度全部都係同埋125咯。咁呢一個佢對住條街呢，就係、對住個馬路啦，係啦。咁對面呢，就係、呢個 college，咁呢個 college 咧其實都靜嘅，大馬路就有啲車聲好嘈咯。咁呢度呢，樓上就係一個住宅嚟嘅，咁住宅呢，呢度就有啲賣鋪啦，呢度就係、好少係租嘅啫，最入面有一間係租咯，所以唔係話真係好多選擇嘅。樓上賣緊樓嘅，咁呢度有間 Lee 東德啦，佢已經買起咗。哦 franchise 喎，佢叫佢 join。咁呢度係咯，呢度個門面就高啲咯，起碼佢有個窗啊。咁我哋啱啱咧就睇完125呢一間啦，咁就最側邊嘅。咁佢就出面有個巴士站啦，但係佢就唔係話真係對到正間鋪嘅。咁呢間咧鋪就大少少咯。咁隔離嗰間咧已經俾人租咗啦。咁之後我哋就係諗緊，其餘嗰兩間就係113啦，即係呢一間，定係呢間109啦。呢109，但暫時我哋都係想要113多啲。我另一間都係覺得113好啲嘅，因為個價錢嚟講又唔會即係唔會太貴，嗰個積都比較即係長方靜啲，所以就容易啲用咯。然後第二我諗應該係即係最大嗰間，但係嗰一間就有啲貴。然後但係佢就有 locker 同埋佢嗰個採光就好好多。佢有嗰個 kick 個位呢，就係佢一入門口就有一個嗰啲傷殘人士嗰啲 access 嗰啲斜路。如果我哋要即係好好用嗰個位置嘅話，就有機會要即係整翻平佢啊，先至可以咯。而我自己都係永遠都係覺得113好啲嘅。雖然125嗰間即係佢空間大啲、闊啲，又有 locker，又有2個車位咁樣啦。但係就係唔知點樣解決嗰個鐵板咯。個鐵板係仲高過門口嘅，一係就要拆咗佢，一係就要諗下點搞。所以我哋而家仲喺度諗緊，因為仲有睇過揾個唔同嘅區啦，睇下佢啲人流啊，或者個 size，然後個價錢究竟我哋可唔可以afford 得到，然後就可以，因為如果清水樓呢，你就要裝修啊嘛，裝修成本都要諗埋。我哋有諗過去買一啲其他人嘅 business 嘅，但係買完呢又要諗下裝修究竟使唔使裝幾多啦。但係你如果買人哋嘅 business 咁，你就可以唔使裝修，同埋唔使整呢啲 pumping 啊，嗰啲洗手間、冷氣機，即係佢有晒嘅所有嘢呢，你就可以少啲煩惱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哋都仲諗緊，因為有一間係一間花店嚟嘅，咁佢就都近downtown咁樣，我哋就諗緊呢一區呢，我哋又覺得係新發展幾有潛力嘅一區啦，但係就有機會未發展好啊，未有人喺度行呢，咁就唔知有冇人嚟官名啊。呢個都係我哋嘅 concern 咁樣啦。但係佢就係一個近 QE Park 5分鐘，近 Oak Ridge Park 5分鐘，近 Langara 個站附近啦 SkyTrain， 所以佢交通好方便咯。我覺得就 OK 嘅呢一個 location， 但係就而家就係諗緊，究竟係如果清水樓重新去裝修之後去整泵、整洗手間、整冷氣，會平啲啊，會抵啲啊，定係我哋自己買人哋個 business 喎？你 prefer 而家係點啊？呢個 moment 花店有冇令到你心動？我覺得要睇下佢有啲乜嘢咯，即係我哋用到佢啲乜嘢咯。花店有一個棘嘅位呢，就係我哋係咪都要裝修噶啦？咁裝修都要時間，咁但係佢嗰個 lease 又已經即係佢係一個轉 lease 嘅形式咁樣嘅狀態，所以再諗同埋再傾啊！我覺得最理想嘅呢，就係做嗰啲已經完咗租，但係佢本身係一間 salon 或者本身係一間 nail salon 嗰一隻呢，我覺得就係最理想咯。即係個地板又唔使點鋪，之後佢又有即係好多嗰啲水線嗰啲位置，之後冷氣啊嗰啲又有機會有，咁樣就係最理想。
係咯，所以我而家仲諗緊。係啦，咁今段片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仲會再揾其他嘅租盤睇下嘅。咁大家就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希望我哋做生意會成功。